一睇上去好爽滑，係咪？唔係腍，係滑，咁清遠雞係嘛？以前嘅清個菜亦都到埋啦，係套餐之一嘅乳鴿，紅燒乳鴿。咁啊睇下咪，我梗係食呢個啦。呢個都好食啊！一個咖啡。係。大家又認得出幾多？嗰個鴨頭嚟嘅係嘛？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五羊村地鐵站，今日咧過嚟我哋食雞，咁啊當然唔知間鋪頭人哋仲有冇開緊㗎嚇？以前嘅清心雞，咁我上次經過好似有嘅，唔肯定。不過咧如果冇，我哋就去食北京菜咯。係啊，幾好啊，嗰個北京菜都好正宗嘅，咁啊2選1都得嘅。呢度五羊村地鐵站 B 出口有手扶梯，屬於5號線、10號線。咁我哋呢一個區域係5號線㗎嚇。咁到嚟咧就係廣州大道嚟㗎嚇。咁我哋要行翻呢邊嘅。我有朋友喺度做嘅，不過唔知俾人炒咗未咧。嗰邊幾方便㗎呢度。呢間啊好出名啊！以前喺洗衣店做嘢嗰陣咧，阿文英好中意食㗎。但不過唔係呢間分店，係喺省體場隔離有間分店嘅石磨拉腸粉啊！石磨嘅緣故咧，佢會做埋嗰個芝麻糊，又係石磨嘅咁啊，唔係人磨嘅，係個石有個機器帶動佢磨嘅，好食㗎，好食㗎！大家翻到嚟廣州有機會試下，不過佢裝修好多年未換過，好肉酸嘅嚇。但係其實啲嘢好食㗎咯。你行過去，再前少少嘅東湖，行到就認得㗎啦。咁啊，至於食北京菜嗰陣時係嗰個清心雞咧，就到時再算啦嚇。哇！又喺度修路嘅嚇，修咗30幾年㗎咯喎呢度。有一條地鐵喺度。呢度仲有一條地鐵咩？已經有2條㗎咯喎，好似。係嘛？12號線係嘛？哦，10號線啊！10號線，哦。10號線咪就係哦。我哋嗰邊嗰條掕過嚟咯。哦。掕極都未掕到。整極都未整好，係。嗱，大家如果有留意我嘅影片啦，其實就係今朝早我都唔怕同大家講件翻件衫都知啊。就係我咪去到嗰個地鐵站咧，佢一連過嚟咧，其實就係呢一度嚟嘅。唔係呢度，係隔離嗰個二沙島。12號線，我今朝要坐12號線，哇，好大好闊，去到新市區啊！收尾地鐵點咧？密啊嘛，係好密。挖啫，又要睇住地下有邊條線。到時候挖到阿藍月王個墓咁你。肯定唔會喺呢邊啦。咁梗係啦。呢度郊區嚟㗎啦，以前。咁點啊？食雞定係食北京菜啊？你話咯。兩樣都可以，北京菜就可以朝頭早食。睇下個雞先啦，唔食都睇下啦。雞喺嗰度嚇，即係起碼知道有冇開先啦。喺嗰度，個咧就係呢個叫如意樓，唔係呢個啊，呢個係酒店嚟嘅啫。個就食雞喂，裏邊好光猛喎，不如食雞先啦。嗰個北京菜等我揾日朝頭早去試下先啦。其實我係真心想食個北京菜，但我好怕踩雷。呢啲實冇得踩雷嘅，係咪？實冇得衰嘅，係嘛？好冇啊？咁樣嚟都嚟到我係啊，唔行啦嚇！鬼咁易食啦，睇下食啲咩先。咦？呢個已經好好啦，係啊，98蚊，係啊。咁啊點呢個套餐機會係非常之大㗎嚇！睇下咩食？燒鵝係88蚊一例，176半隻。乳鴿38，豉油雞。乳鴿黃葱頭淋雞咁都幾好啊，樣樣都有。鴛鴦雞，仲有啲咩脆皮牛肋骨、咕嚕肉，整個菜咁啊，整個青菜咁啊夠啦喎，係啊，我都覺啦。可唔可以叫個拍青瓜咁樣？可以啊，拍青瓜。都唔知俾你夾唔夾啊？肯定得啦。蟠棋節瓜，不過而家蟠棋唔靚。你又知靚唔靚啊？唔知啊，我都唔係好知嘅嘢。嗰啲屬於蠔鮮啊。係有啲辣嘅，有啲仲要咖喱蝦、咖喱蟹。好似冇拍青瓜，哦有18蚊拍青瓜呢度。
可以啊，得唔得咁樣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。俾你冇理由唔俾，有乜理由唔俾呢？但係要唔要加個正價之類？應該唔使啩？應該都唔使啦。冇理由要。再加嗰個係。差唔多啦。咪再加個白飯咁咪係咯嚇，一個白飯兩份食。兩個人都。太好啦！仲有炒粗齋，紅葱頭淋生菜膽啊，多人嚟食呢個都好嘅。不過我都係屬意拍青瓜咯。如果唔食白飯咁啊，炒牛河又得啊，可以可以。呢啲咧又係譬如話同學聚會咁啊，叫埋佢哋嚟咁食呢啲都可以啊嚇，幾好係啊。通常揸呢個標準就得咁就可以，因為又夠光猛，點解我最終決定咗入嚟唔去北京菜？北京菜咧就有可能會撞板，因為唔知嘅。咁但係呢度咧，我見到咁光猛，同埋咧呢啲咧好難撞板嘅。以前係清心雞啊嘛，都係前線執。不過疫情清心雞實在堅持唔到落去啦，冇辦法咯。有啲可惜啊，清心。有可惜，非常可惜。好，落單。珠江新城，珠江新城一個廣州塔之後可以行到。個送上嚟嘅就係半隻白切雞，有薑葱。咁我好中意呢一種嘅，好靚嘅。係啊。好靚好靚，佢唔係嗰啲好黃嗰種嘅，我唔係好中意嗰種嘅。一睇上去好爽滑，係咪？唔係腍，係滑。用清遠雞係嘛？以前嘅清心雞啊，清心雞啊，呢度啊。嗰咧就係98蚊套餐裏邊嘅其中一個，咁啊仲有一隻乳鴿嚟緊嘅。阿姨咧叫個配菜算啦，我諗唔到佢都幾大碟嘅喎，我以為一人得兩嚿咁，可以喎，幾大碟喎，係啊。呢嚿係有軟骨，咁啊佢嗰啲皮下脂肪唔算太勁。個菜亦都到埋咧，係套餐之一嘅乳鴿，紅燒乳鴿，咁啊睇下咪好似以前喺清心雞咁好食啊嚇！乳鴿係幾好嘅。係實在遺憾啊，其實我哋未嚟過五羊新城呢間清心雞，係去過好多都執晒啊，全線執啊。係啊，嗰個叫做有啲好食。東華西係咪？好似係幾好啊！係啊，比我想象中緊實嗰啲肉啊，係啊。乳豬呢個唔差。同埋佢係全熟嘅嚇，全熟嘅，有冇有？你有冇睇即係套餐喎？俾翻咁上下你。都係有皮下脂肪嘅，皮下嗰嚿啫喱咧，咁同埋咧，即係呢度啊近商務區啊，即係珠江新城啊嗰啲咧。佢咧即係可能會考慮到多啲遊客啊，咁咧佢係全熟嘅，唔知關唔關事啊？我覺得關事嘅。而嗰啲外省遊客嚟自湖南嘅，嚟自北京嘅帶到嚟，梗係食呢啲，唔通食北京菜咩？係咪先？啱㗎。咁梗係呢啲好食過北京菜啦。嗰啲除咗劣皮嘅啫。可以。真係好食。係緊節。我估唔到佢係特價都可以。係啊，特價都做到咁。我怕佢一般可能特價會唔會變差啲啊？唔會。係啊，冇。唔會。冰鎮咕嚕肉。雞啊。而家仲有冇？而家唔知仲有冇。仲有以前咧，唔係好多會做冰鎮咕嚕肉㗎。水果咕嚕肉而家叫。神灣菠蘿。牛肉粒，呢啲商務客嚟到咧，好中意呢啲嘅，因為佢睇個名好直觀啊嘛，係啊。你唔使珠江新城嗰啲啊？係啊，珠江新城好貴啊，係啊，選擇又少。試過青瓜，都幾好味。酸啦、辣啦，係啊！呢啲夏天必備菜式啊。清爽，夏天。冬天就整個咩煲嗰啲。
再試下呢個有骨嘅，有肥嗰嚿，係嘛？嗰個又好肥啊！呢個哦，呢個有嚿肥，老婆話。豆豉骨嗰個。最中意食邊嚿啊？呢嚿最好食，係嘛？真係唔差呢個白切雞，真唔差。係啊，皮爽肉滑嗰隻，仲有特教估佢唔到啊！好滿意，好耐未食過白切雞。其實唔使一定係要翻去西關先食到呢啲靚雞啊！西關有啲鋪頭咧舊啊，啲裝修好難裝修嘅。呢度起碼光猛啲啊！你商務宴請客人呢啲好啊，又唔會話冇燒鵝係咪？唔好似上次咁，面都懵晒，帶東莞朋友嚟食話冇燒鵝，哎呀幾失望啊！好啦，米芝蓮咯。仲要米芝蓮啊！到個乳鴿啦！哇，乾身嘅。接落嚟試下乳鴿。咁而家啲乳鴿唔落淮鹽㗎啦，唔提供淮鹽嘅。其實食咁鹹都唔好啦。嗱，嫩嘅喎，好嫩啊啲肉啊！我意思係，哇，好嫩啊啲肉。佢就唔係爆汁嗰種，但係啲肉好嫩。呢排食啲乳鴿都可以。輕輕就搣到出嚟。佢唔係發熱嘅時候炸到好乾，好死死實實。同半雞嘅又唔同。但係佢嘅風格咧就唔係爆汁滴住出嚟嗰種嘅，唔係㗎。都好滿意。但係半雞嘅乳鴿好似50啊，8啊。係啊，58啦。不過我中意呢隻多啲，半雞嗰隻好似唔知爭啲乜咁，可能太貴。唔關事，好食，但唔知爭啲乜。呢度38，因為如果你單點，單點38。咁尤其咧，如果你打算夜晚黑要去珠江新城行下咁，係啊，唔好去嗰邊食。你完全唔好去珠江新城食，佢意思係你完全可以好似我哋今日咁樣樣，係五羊新城食。附近仲有幾間，有湛江雞、甜蜜豪賢嗰個湛江雞，仲有東江，係啊，仲有飲茶嗰間，東湖。東湖係東湖。我哋今日食呢一間啊嘛，咁你到珠江新城花城門咪，哇放題啦一料，幾錢啊？嗰啲咩臘麵嗰啲最多，嗰啲啊560幾蚊。嗱，呢個東湖鹽菜腩汁俾埋。江西大排檔啊！我講嗰個北京菜就係呢一個啦，係嘛？唔係，搞錯，唔係啊！我睇翻係呢個喎，四季精味原來咧嚇咗我一嚇啊！原來咧佢係攞咗5年米芝蓮嘅喎。下次試下。就烤鴨咯。雙人餐乜都齊晒，213。你北京菜食213啊？烤鴨啊？係啊。喂，就燒鵝。唔平嘅喎，係嘛？要套餐有啲咩食啊？松鼠，即係松子魚咧，係烤牛肉、烤鴨架最平啦，10蚊。好食嘅。老北京自製紅腸。京醬肉絲，呢個湖南菜嚟嘅喎，呢個就係咁嘅，好彩啫。
我呢邊啱食嘅你。哇！好在啫。話去到都唔知點啲咩食，食包啦，炸醬麵，跟住食個包，牛肉餅，哇！呢啲啱啊！不過食翻乳鴿好啊！呢個乳鴿好食，乳鴿同雞。好嫩啊啲肉。佢竟然將好食嗰兩個變成一個夾菜。爸爸最終埋單130蚊，咁啊佢話唔夠喉，要食個蛋撻。係呢個蛋撻係好食嘅，就係呢個蛋撻真係好食。大家有機會試下，咁我哋而家就去試啦。我要5蚊半嗰隻，你要我2隻15蚊好啊又。等佢諗下先。金塔呢就朱古力塔。安德魯2個，好唔好啊？安德魯就澳門嗰隻係嘛？係啊。食邊隻？喂！哇！佢呢個蛋撻，我呢個安德魯。你咪食過咖啡咩？我梗係食呢個啦。呢個都好食啊！一個咖啡。得唔得？安德魯。唔使去澳門啊！唔使去澳門。唔使，唔係澳門好啲。不過澳門貴啲。再新鮮啲。但澳門會囉嗦啲，去到嗰度。點即咩嘢？即係你嘅意思就係，其實咧就係，如果去開澳門係順便食個安德魯。但係咧，如果你係心癢癢為咗個蛋撻去澳門就冇必要。咁但係呢個係8蚊啫喎。澳門10幾蚊。澳門12定13嘅，好似我唔係好記得。但好好食啊，好好食。因為唔會專程過嚟啊。係。哇！唔喺北京路開翻間嗰定。嗰啲牛油味啊，好濃郁啊！原來佢係用紐西蘭牛油嘅，好香牛油味，好香，哇，好正。其實先頭我食咗好飽喎，我哋落雨都係咁食啊，同埋真係好多人食嘅嗰蛋撻，幾多人排隊。佢清心雞就執定呢個蛋撻鋪嘅，好食真好食。早知上次嚟呢邊唔食嗰個咩死人炸醬麵啦，難食到鬼咁。要辣又唔辣，要唔辣又辣，係咪？咩啊？裏邊嗰個炸醬麵啊，唉，食完就病啦。你揾餐廳唔夠我嚟嘅話俾你知。行啦。我哋去地鐵攞遮，帶杯啊，去到。今朝打咗韓國嗰場，輸咗俾南非，慘啊！都唔知出唔出到線。我仲有幾日就開始踢淘汰賽啊！如果想去先頭嗰2個地方找尋你嘅美食咧，好簡單嘅啫，五羊村 A 口咁就得㗎啦。咁啊有手扶梯上嚟嘅，有電梯上嚟嘅，都得㗎。哦，唔係，呢度只有電梯上嚟嘅啫，即係撳 lift 啊！咁如果要去上次我去過食嗰個雲吞麵好貴嗰間咧，就喺前邊嘅，續後邊嘅行程啦嚇。我哋打算去地鐵站攞把遮，因為夫人唔記得帶遮咁樣，咁我哋就去地鐵站。咁啊坐地鐵去珠江新城定？A1 出口㗎啦。A1 出口。係啊，好近㗎，出到嚟就係㗎啦。係 A。我呢度真係一到傍晚時間，唔會人少得過。翻去龍津路嗰邊啊，五羊村站。咁啊，先頭咧，我哋食嘢咧就喺對面啦。咁啊，行啦，珠江新城呢個方向咯。其實你睇到啲高樓大廈都知啱去，係喺呢個方向噶啦。我哋繼續行啦嚇。味然香，同埋喺新開翻個煲仔飯喎，呢個係咪新開嘅？我都唔係好知。
你閃咗個電啊，響咗個大雷啊，搞到我哋都係決定唔去珠江新城啊！到時落大雨有遮都冇用，嗰啲嘢唔掂啊！我哋行翻過去往東山口個方向，或者懷民家行下啦嚇。其實就諗住食飽飯誒散下步咁解嘅啫。帆樓呢度都有啦。係啊，深圳嘅茶樓都開。哦，即係仲歷史仲耐過陶陶居蓮香樓嗰個啊嘛。不過點講咧？呢啲純飲茶冇海鮮嘅茶樓咧，點得餐啲啊？同你又爭啲。一盅兩件，即係嗰種啊，冇任何海鮮嗰種茶樓啊，即係冇粵菜啊嗰啲咧。冇錯，等咗下，好鬼勁喎，又要落雨啦。熱咗一個星期咁又落雨好啊。咁啊係，落雨啊涼爽啲嘅。梗係落雨好啊，你睇啱先唔落雨。係，先頭幾鬼熱。落雨啊，個人都清醒啲嘅。係。咁另外而家係6點半啊！上次我哋經過呢度嘅時間又係咁上下鐘數，好鬼多人啊！嗰啲人個個啊收工咯，係啊，呢啲咪近寫字樓嗰啲人收工嘅樣咯。開我嘅打份工就喺呢度附近啊嘛，係。點解成日都仲係收路？其實我真係好想知啊，仲修建緊地鐵咩？已經有2條噶咯喎，啲人士佢係延長佢咧，真係不得而知啊！好唔方便啊嘛。不過咁，如果修建好地鐵之後咧，佢嗰啲寫字樓生意又會好啲嘅啫。因為呢度近珠江新城啊，咁啊好多人可能收工過嚟食下嘢啊咁樣嘅咧，或者係商務宴請啊咁。喺珠江新城咧，實在太離譜嘅價錢。呢邊咧就有翻啲人氣啲。同樣都係叫五羊村站啊嚇，5號線同埋10號線，所有個換乘係要出路面行一段咁樣嘛。我哋又嚟到地魚啦，哇！你要開遮啦，同埋見到對面好多酒店。另外呢個五羊天街上邊咧係有好多餐廳㗎。上次我哋食嗰個。我去嗰個酒樓，嗰個叫東湖酒樓係，就喺上邊啦。飲茶啊嗰次好似係嗬。咁另外咧呢邊好多酒店啊，點解咧？珠江新城啊嘛，你住珠江新城酒店好貴，咁啊有啲可能要去嗰邊啊開下會啊咁樣，咁啊住翻呢邊啊企呢啲啦。嗰間啊，最貴係啊世茂啊嘛，嗰個樓盤。啲雨越落越大啦，嚟到我哋入咗嚟商場行下嚇，G2000喎，呢個賣西裝特賣會，哦，去唔去睇下？去睇下啦，橫掂都係啦。係啊，橫掂都入咗嚟嗰度啫嘛，賣西裝啊，係咪嗰啲人嚟開會爭件西裝咁嚟買嘅？冇話西裝，佢話任3件以上，折上再8折。哦，睇下，G2000。以前。好似香港嘅牌子，好似係 OL3咯，係啊，都係 Nike 啊、Adidas 嘅啱我哋啊嚇。哇，仲有呢啲褸喺寫字樓裏邊凍啊嘛，就係我哋廣州嗰啲正裝啊，即係咩咧？即係返寫字樓打工嘅咧，冷氣好勁咧，咁就買呢啲啦。同香港唔同啊，咁梗係啦。有張相係好，即係好，就好似個經理咁啦，咪著到咁啦，係咪？傾好多生意啊！呢個係咩？呢個係酒店嚟嘅，隔離就係食麵包，咁啊上邊就有體育用品。呢個商場就係咁大嘅咯喎，一眼望晒喎，仲有便利店添。呢邊就陶陶居咯，要等位嘅咩？應該唔使㗎啦，應該唔使啊。呢係都好細路嘅。2樓啊，咁咪一樣都係特賣場咯。不過呢度就係體育用品。咁啊，梗係冇嗰個萬國。萬國，仲有一個比較再多啲嘅係嗰個叫咩啊？佛山嗰個。佛羅倫薩。係啦，佛羅倫薩小鎮。最好嘅佛羅倫薩小鎮。係。對面仲有酸菜魚啊，同埋 KFC 咯。咩牌子都有。咁啊，大家都係走晒嚟避雨嘅啫嚇。酸菜魚仲多人過去陶陶居咁啊，好似陶陶居周街嘅係太多啦。酸菜魚好，
繼續行啊！但係啲雨又好似變大咗喎，真係唔知。地鐵借把遮嘅，但係已經係借晒出去啦。有嗰個咁多人，咁啊又係諗住去借雨衣嘅，但係雨衣都應該借晒，一定有。咁卒之佢又買咗把15蚊嘅遮，咁又唔算太貴啊，梗係咁嘅咯。去咗把遮之後咧，我哋又可以繼續行啦。咁去前邊華潤萬街，又或者去東山口都得嘅。東山口就應該唔去噶啦，華潤萬街行下啦。呢度咧原來仲有麥道匯嘅，即係上次我哋去食嗰個班咧，團購餐咧，咪就係呢度咯。不過唔係呢間分店。咁都幾好喎，幾企理嘅。之前佢係一個茶樓嚟嘅，茶樓上邊咧，之前啦我講係環境好差㗎，即係好舊啊咁嘅感覺。但係而家換咗麥道匯就應該企理好多啦。仲有上邊嘅又一間茶點軒咧，又係我哋如果過到嚟呢邊又比較喜歡嘅一個茶樓嚟嘅。鬼旺喎呢邊而家點半收工時段。不過咧，仲有一個好大原因就係條路修路，佢搞到咧你喺人行道又唔好行，外邊車行路又唔好行，嗰啲電雞又要鏟埋上嚟，咁咪好難行咯。借到雨衣咧就係呢一種啦都簡單又幾方便嘅。咪話都幾大雨，冇把遮都唔知點收貨。個順德菜餐廳㗎，叫有谷氣啊，咁得意嘅呢個名。我賣緊榴蓮，係真係叫有谷氣啊，係啊，嗰個餐廳就喺前邊嗰度入去嘅。到啦，順德風味魚生啊，有谷氣啊，呢個名好有趣啊，佢仲註冊埋商標添。38蚊預價買一送一哦，係。其實呢邊都幾多嘢食㗎。係啊。過嚟都算少嘅。係啊，少過嚟呢邊啊，我哋下次可以嚟多啲嘅。呢個知唔知佢孭住書包做咩？佢送啤酒啊！咁啊講明呢個餐廳上邊咧飲啤酒咧，可以帶埋入去啊。到而家原來變咗超市，擺啲榴蓮喺門口吸引客人。咁啊肯定唔夠華潤萬街大㗎啦嚇，就唔同西關嗰啲舊街舊巷啊，嗰條路係沿住條河而建啊嗰種彎彎曲曲嘅道路嚟㗎啦。雖然前面都有河涌，咁但係咧亦都唔影響條路係收到直㗎嚇。但係咧唔知點解會咁塞車嘅。以往呢度係好塞車嘅，但係而家都塞㗎啦。前邊一路行係啊，塞車。都未出到去中山路。唉，啲人應該喺中山路嘅。呢度出翻去應該係楊基。差唔多啦，係啊，係啊，大概呢個方向咯。即係行翻出去大馬路就係。冇錯。再加上落雨咁啊，又行得慢啲咁啦嚇。講個北京菜其實就喺前邊嘅咋嚇。去門口睇下啦。好彩都冇食嗰個啫，好彩食咗今日呢個。佢全部都食包嘅，2個我飽咗㗎啦。2個就飽㗎啦。一係就燒鴨咯。係啊，燒鴨200幾蚊，要留翻同個女食。即係燒鵝嘅啦。係啊，個咯，佢朝頭早好早都開嘅，下次我一定要過嚟試下。朝頭早我講食個包咁嗰啲咧。係呢家4季經未諗唔到佢原來啊5年米芝蓮推薦嘅啦。因為我就朝頭早就唔係食燒鴨嘅。而家梗係冇人爬龍船啦，今日。養雞嗰條村。冇啊，今日嗱封住咗啦。有㗎，個早排係有人爬龍船嘅，不過啲水咁淺嘅。越秀區係應該養雞村係越秀區代表啩？係啊，不過以前呢度東山區嚟嘅，連仲塞緊車，係咩原因塞車咧？都係等燈嗰啲㗎啦，嗬。係啊。都係等燈嗰啲嘅。好煩㗎呢度啊！係啊，而家已經好咗啦。好塞㗎。20年前好啲嘅。20年前呢度仲係叫五羊新城咯。係。珠江新城未有嘅。係。唔好用啊！15蚊一把嘅遮。
係咁嘅啦，唉。因為28蚊一打嗰啲啊。越落越大，好彩冇去珠江新城啫。咁右邊咧，我哋唔繼續去啦嚇。眾所周知嗰度都係冇瓦遮頭嘅啫。我哋行翻去地鐵站啦，喺呢度一路過去。咁啊落雨啊冇辦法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其實到呢個時段咧，都幾多人喺餐廳度用膳㗎。183巴士嚟嘅。衡水小區知唔知係點啊？梗知啦。嗰個芳村啊嗰度。嗱，點解呢度會塞車啊？其實就有好多原因。3條2㗎。先頭有經過3條2。哦，仲經呢邊係嘛？係啱啱仲行緊見到。嗰時我坐3條2翻工。哦。啲路太窄啦，因為所以咪塞車咯。嗱，人行人過咧，跟住又有啲電雞喎，咁啊再加埋咧落雨，係啊，嗱3條2啊，咁啊呢啲嘢咁樣掉頭，冇計啦，只能大家塞下啦。個白鴿果添啊！係廣州比較落圍嘅一間簡餐店。冇錯冇錯，幾好嘅。真係越落越大，天氣預報都冇呃我哋。因為點解決定唔去珠江新城，就係睇咗天氣預報，話雨會再變大啊，所以就唔去嘅啫。真係嘅咩？喜歡食餃子咧，過嚟呢邊你就會揾到最愛啊！同老城區好多外省人喺度住咧，咁啲餃子係真係好食嘅，呢個係真嘅嚇。好多餐廳嘅菜都有呢度。係啊，阿交警先生中意嚟嘅。佢真係呢一度就真係就咩菜咧？北京菜。北京菜。即係外省菜都唔少。係好多外省菜。咁啊有粵菜啦，係粵菜都有。咁啊仲有一啲好似係大排檔。就係冇咩西中東菜啊，嗰啲就冇啦，呢度少，淘金最多，就係呢個啦。食包嘅呢個係，如果先頭我哋嚟呢度就要食包啦。胡同里啊。係啊，胡同里就係食包嘅，朝頭早啊，往日朝頭早嚟。係咪食咩餃子嗰啲啊？差唔多啦。我原先想話食嗰啲咩餃子。差唔多啦，係咁上下啦。有冇豆汁兒？有冇？冇咯。豆汁兒。係啊，豆汁。我想要豆汁兒。北京話好多都有個兒化音啊嘛。兒化音。啲小食嚟嘅，哇！北京分腸呢個係咩啊？鴨掌。嗰啲都係食鴨嘅多。豬頭肉。係。大家又認得出幾多？嗰個鴨頭嚟嘅係嘛？仲有啲蒜頭、糖蒜會唔會叫做？哎呦！魚皮。啲雨太大啦，我哋入嚟超市行下，其實就冇嘢賣嘅，入嚟避雨嘅啫。之中咧，華陽萬佳嘅超市係算比較大，不過生意就一般啲，因為咧都係賣翻呢啲相對大路嘅貨啦，係嘛？我哋買2支水，老虎嘅礦泉水喎，長白山。咩買咧？行下超市，薯片。呢度啊，仲有呢種涼粉啊！以前成日食，但好似唔係呢個名嘅，嗬、跟住可以攞咗人哋個包裝啊，可能。我記得唔係呢個名。好古種咁樣。係啊，以前食過，成日食嘅。仲有一隻嘅鷹嘜定鷹金錢嘅，我記得嗰隻好少見。大量嘅。好在仲有間超市行。即食麵，但係啲冷氣唔算太勁咯。你睇下個地幾好。係啊，個地下好復古，個老婆話。呢個叫咩街磚？水磨街磚。哦，呢就叫水磨。以前屋企係綠色嘅。綠色嘅，即係自從嗰種紅色嘅倒杯水落去都唔見咗嗰種之後咧，就到呢種咧。嗰隻之後咧係叫做馬賽克。馬賽克，哦。有喺廣州住過觀眾對呢種磚有冇印象咧？買芝士。真係懶啦，咩澳洲？哦。即係唔係話唔幫國產啊？係啊，你奶個差距有啲大。你又咪未買過奶粉？接來到呢個，大家有冇食過呢個？上次係咪買咗一罐嘅？太奇八寶粥。5蚊雞5蚊雞，哦呢度7蚊9。呢個大罐裝，間唔同。即係佢搞特價啲咪平啲咯，你唔搞特價就咩啲咯。呢啲好啊，佢原汁原料，淨係水同埋豆嘅啫。
但係就可以，因為佢罐頭啊，可以擺得耐。佢正版咯，係晨光啊！我啱先講，佢嗰個包裝就係咁。佢隔離就深輝。佢個外包裝係冇註冊到。好重，唔好攞啦。唔攞。嗱呢隻，哇！呢隻好食。係啊。以前老人家食完呢個龜苓膏啊，再攞翻個罌嚟裝煙頭嘅。呢隻先至係咩嘢？呢個就正宗啊，14.9又唔貴喎。佢有咩配料？比較舊式嘅超市。華潤萬家好耐。係呢一間特別耐。係啊。所以啲裝修啊都會稍為舊啲，冇乜熟食啊。好耐啊，開咗冇10年都有8年㗎啦。唔似啊，我計知。我喺度做嘢嗰時都見到。係嘛？我做嘢嗰時20幾年啦。呢度上2樓。我知道都20幾年。上邊仲有健身嘅喎。哦，呢度係賣熟食。熟食蛋類。仲有啊？我嘅超市啊冇辦法，只能仲係呢種手扶梯咯，就唔係山姆嗰種。咁啊係，好過行樓梯。點到個行樓梯嘅。嚟到就有車啊！哦，呢度係熟食區域，賣麵包、榴蓮，嚟睇下，哇都唔平喎，26、29，我冇開車啊，我估係26、29啊，16、19都唔會買㗎啦，咁大個榴蓮，佢有啲係爆開咗嘅，外呢邊就熟食區域咯。冇乜人，賣水果啊，擺成咁嘅，就係西瓜，哇都要3蚊。呢啲啊，小龍蝦79蚊9毫9啊，3斤。有冇觀眾食過呢啲咧？人多嘅超市咧，就係有啲特別唔同嘅嘢。呢叫山楂糕，係邊度出產嘅咧？呢個係天津啊！隔離仲有呢個雜糧煎餅啊！呢個會唔會係山東嘅咧？呢啲係攞嚟捲㗎。係啊，山東冇錯。攞小米做㗎。或者呢啲啦。山楂糕。哈爾濱。係啊，好多外省嘢啊！佢呢度。超市就好多嗰啲外省。呢個天津嘅。椰菜。北方叫卷心菜。外國叫咩 ？Cabbage。1蚊6毫9一斤。日本係好貴嘅。日本好貴，佢種唔到啊。日本種得到。種得到。最主要都係種呢啲，其實呢啲係東北嚟。哦，超市係大嘅，但係人就真不多啦嚇。因為按道理呢個時間段好多人嚟購物。哦，因為落雨。食個燒味飯咁樣，你10零蚊咁，你仲煮乜鬼菜？係啊。做乜打工嘅你？如果唔係落雨，可能會人多啲嘅，我估嘅。食個快餐嘅。好過翻屋企自己慢慢煮。翻屋企又要煮又要煤氣費啊！不如喺出邊食個快餐。冇錯，真係好多外省嘅嘢嚇。徐福記就唔係外省嘅。仲留言咧話我哋平時出去飲茶咧會用邊啲茶？通常都係用翻餐廳嗰啲茶包嘅啫嚇，就冇乜特殊嘅。就鐵觀音咯。係，通常都係揀鐵觀音。茶咯。呢個真空包裝嘅，呢啲就唔係太適合平時出去飲茶帶住出去嘅啦嚇。如果平時出去飲茶咧，就要買稍為好少少，即係想自己帶咁啊嚇。嗱，譬如呢啲咯，咁啊68嚇。佢呢隻就分咗細包裝。係分細包裝，其實冇乜太大唔同嘅。隔離有大紅袍。同埋送禮會好睇啲咯。大紅袍咯。大紅袍98。不過我哋中意飲鐵觀音。係好少飲大紅袍，都係鐵觀音多。鐵觀音咧就清熱啲。我呢個仲特價48。即係佢哋講嘅削胃，其實就係清熱咯。多數老人家就飲紅茶。紅茶同埋普洱嘅最多。普洱係。普洱發酵過。係普洱。年紀大要飲普洱。鐵觀音啊，新茶比較好。咧就會有好多茶葉賣㗎啦。咁當然廣州都係好多賣。268嗰個貴啲啦嚇。你睇包裝同埋重量嘅。係，同埋睇佢擺嘅位置咯。同埋年份嘅普洱要講。鐵觀音就唔係講年份嘅。炒茶係炒普洱嘅咋。係，越擺越值錢。金融茶嚇。係。越擺越值錢嗰啲。不過我哋係淨係用嚟飲嘅啫嚇。我哋又唔係炒茶。係啦。
有太太口服液啦，而家仲有冇做㗎？呢個花旗參鷹牌花旗參，買啲燕麥係咪好啊？呢個已經係最細包裝嚟嘅。但係佢非會員價49。哦，我係會員嚟嘅。你喺度會員係啊，冇啊，就係寫個電話號碼撳咧，咁樣就會員㗎啦。真係咁遠嘅人係會。唔係，佢係咪呢只啊？1000克。快煮即食啊嘛，係啊，又有膳食纖維可以買。呢個拎到，呢個值得買。仲有舊街場咖啡，呢邊應該賣咖啡嘅，但係咖啡就冇乜貨咯，可能佢哋入得唔多，我估嘅咋。呢個係馬來西亞嘅係嘛？應該係啦，冇錯，馬來西亞。咁袋泡茶仲有呢啲喎，大紅袍咁都得嘅喎，9蚊包，有幾多包咧裏邊？20包。好多添㗎，金普、鴨屎香、大紅袍，好多茶，好多選擇，好多。點樣沖嘅都有，又有啲咁樣嘅麥片。多數都係買貴格。啊，都係貴格㗎啦。以前細個食嗰隻即係沖嗰隻啊。啊，細包沖。咩叫咩啊？沖嗰隻咧，新加坡金味啊。金味。嗱嗰隻。仲有啊。金味嘅。呢兩個經典豆漿蒸啊，係啊，個名就係叫豆漿蒸係啊，就係沖出嚟豆漿，沖出嚟就係豆漿。廣西唔就係啦，非轉基因大豆，豆漿、白砂糖、黃豆。嗰啲啊豆漿粉有呢啲黃豆，哇好純正嘅配料表啊！肯德基嗰啲咪係類似咁樣。係嘛？差唔多。報報話咧，即將停雨啦嚇，咁我哋都翻去啦，即係唔停都要翻去㗎啦。但係仲寫住大雨喎，唔好理佢啦，因為有遮爭過幾步路嘅啫。因為超市真係人唔多啊嚇。打包千夫啊！呢個啊，呢個開車食啊？你食啊？不過2025年大佬。2025年清倉啊，唔好啊！呢啲太耐會有陣臭味啊、噏味㗎，係時候翻去啦嚇。咁啊啲雨又真係細咗好多，天氣預報都準確嘅。咁啊但係咧都仲係要開遮，細好多啦，同先頭比爭好遠啊！先頭鞋都揼濕嘅，依家唔開遮都冇問題。啱最大雨我哋去超市。好在嘅，係啊。咁啊繼續往翻前行啦，我哋就去翻五羊村嘅地鐵站咯，係啊，就係、是、都係遮嚟㗎，好鬼煩。係啊，我車都有好多把遮。遮喺廣東必需品嚟㗎嚇。自己都懶得帶遮，出到去就見到人要買遮。唔錯，越開越多喎，屋企嗰邊又有，呢度又有，好似深圳都有不少嘅。有啦，深圳湖南菜最多嘅。最多啦嚇。深圳湖南菜先正宗嘅超市。係嘛？啱，改良過啱我哋食，哇！好大風，呢天氣都係咁嘅啦。真係幾旺嘅呢條路，同埋已經唔塞車啦嚇，因為高峰期已過啦，先頭塞到不得之了㗎。而家好好多，一條路太窄啦，但係呢啲咧擴闊唔到，冇辦法啦。咁啊對面原來仲有薩莉亞嘅，同埋咧有谷氣咯，仲係繼續現炒下飯就原來有谷氣咧就唔係順德菜嗰度嚟嘅，有谷氣咧應該就係樓上嚟嘅。佢嗰度寫住係現炒下飯菜，通常叫得啲名咧都係嗰啲湖南菜啊，係啊，即係炒個小炒辣椒炒肉啊咁嗰啲咯。咁至於順德菜叫紅蠔。咁樣，過到嚟呢邊就睇到啦。潮汕牛肉燒烤專門店。牛肉串嘅喎。裏邊仲有菜市場添。得唔得？裝下落去。可以睇下落去，食就唔食㗎啦。又過開嚟呢邊可以試下啊嘛。睇下佢咩樣。呢度好隱蔽喎，但好似冇乜人喎。可能晏啲先至有人嘅。燒烤店，佢門口喺嗰邊啊。
可能夜啲先多人。哦，咁樣嘅，勁黃埔轉讓嘅寫住，嗰度烤肉就唔知好食唔好食啦，但係原來呢度都仲有市場嘅，一行到入嚟先知喎，唔算好大嘅一個市場啦。嗰度寫住潮汕烤肉，呢邊又叫做塔里木新疆燒烤，究竟係潮汕定係塔里木咧？咁就不得而知啦。不過老婆走咗去要買菜咩？哦，喺呢度原來可以穿翻過去對面嘅。有大翻喎嚇！今日啲魚都係咁嘅，我哋都翻去喺前邊望遊住。好彩今日冇去珠江新城啫，咁啊食飽飯喺附近行下都濕晒隻腳。老婆話。原來咧仲有牛肉火鍋啊！咁啊，其實如果大家翻到嚟廣州玩，要去珠江新城啊，咁你想喺翻呢邊住嘅話咧，咁啊可以啊，牛肉火鍋係，但係就人均都使到成100蚊嘅要嚇。即係你要食得脆嘅咧。嗯，冇錯。喺前邊坐地鐵走 A 符出口就翻到去㗎啦。睇清楚啊！老婆話原來係10號線嚟㗎，咁啊呢個唔坐得㗎嚇，坐咗就去咗10號線。係呢度有寫住5號線，我哋行翻去前邊先啱，爭啲去坐咗10號線添，咁就搞笑啦！呢個地面換乘㗎，即係點咧？即係你首先咧喺5號線出嚟嘅五羊村站，咁然之後行過嚟。咁出嚟嘅時候咧，就拍一拍卡指定嘅嗰個出閘，咁咧就可以過得到嚟嘅。原先下邊係有通道嘅，但係就修建唔到咯，又或者遲啲會修建好啊，就不得而知啦。會唔會呢度整緊就係地下通道咧？好有可能喎。